大家好啊！今日想介紹下3種攞嚟保存錢幣嘅方法。呢3種方法各有優點缺點，為咗方便分類，我就由成本最低嘅方法一路講到成本最高嘅。我諗你都 get 到嘅 hint 就係成本低嘅方法係用嚟保存啲比較低價值少少嘅錢幣，或者啲品相唔靚嘅錢幣。因為對於呢啲比較 cheap 啲嘅錢幣嚟講咧，你就唔需要話投資咁多錢落去啦，係嘛？咁啊貴嘢嘅，咁啊梗係要投資多啲錢落去啦。即係好似平嘅車，你咪用平啲嘅 parts；貴嘅車，你用翻原廠，係嘛？正貨貴啲嘅 parts，咁樣先對架車咧嗰個保養係最有利。講第一個辦法先啦。第一個辦法就係成本最低嘅方法。就係將啲錢咧，咩狗屎垃圾都好，全部劈晒喺膠袋入面。咁呢啲膠袋一定唔係普通膠袋啊，普通膠袋係會開口噶嘛。咁啊，造成咧佢嗰個封口性、個氣密性咧就唔好，會令到啲錢幣咧容易同啲空氣接觸去氧化，或者同啲空氣嘅一啲水氣接觸啦，就會加速佢嗰個氧化，咁就唔係幾好啦。其實我哋保存錢幣嘅概念就係你盡量用一啲方法去隔絕隻錢幣同佢外面嘅環境去接觸，同空氣啊、水啊、熱力嘅接觸。咁樣嘅話，嗰隻錢幣嘅氧化咧就會停止，盡量將隻錢幣嘅品相咧原汁原味咁保留咗落嚟。呢個方法咧成本係最低。呢啲袋其實我諗都係5-6蚊你一大沓，淘寶有得賣，可以獨立包裝又得，你中意嘅，你唔 care 嘅，10幾廿隻執晒落去都得。咁如果係單裝嘅話咧，獨立包裝啦，咁就其實個缺點就係佢樣衰，唔夠 pro，唔好睇嘅。其實就其他嘅功能都可以滿足到你噶啦，都係氣密個袋嘅氣密性啊、水密性都好好嘅，唔會入氣亦唔會入水。但係如果你成紮執晒落去同一個袋入面咧，就有個唔好處，就係啲錢幣大家會互相摩擦。因為錢幣咧好多都係用銅啊或者銀呢啲咁嘅比較軟少少嘅金屬去做，大家摩擦嘅話咧可能會刮花個表面。但係呢幾隻就都唔係啲值錢嘢啦，都係啲 cheap 嘢，我都係幾蚊收翻嚟嘅啫。咁啊冇所謂啦，執晒落去係嘛？咁佢大家刮花咪算咯，反正都唔值錢。第二個方法咧就係你可以將啲錢咧入呢啲咁嘅卡紙夾嗰度。呢啲卡紙夾淘寶同埋好旺角商場有得賣，10蚊啦。嗱，呢一棟咧，呢一盒啦，我就喺好旺角買10蚊，佢有50隻，都係唔貴，但係只不過係比頭先用膠袋嘅方法係成本高咗少少嘅啫。裡面咧就係咁嘅款嘅，大細有得揀。咁你隻錢大啲嘅就用個大窿少少嘅卡紙夾。隻錢個直徑細啲嘅就用個窿細少少嘅卡紙夾，因為如果你嘅錢咧太大，但係你用個窿比較細啲嘅卡紙夾咧，咁隻錢咧就睇唔晒噶啦，好多位會俾佢遮住咗，俾啲卡紙遮住啦。我講，但係如果你嘅錢本身係細粒嘅，但係你又用個好大窿嘅卡紙夾，咁嘅錢幣咧就會喺裡面可能真係掉揈嚟揈去啊咁樣。咁就好似睇落係樣衰啲，同埋用呢啲卡紙夾，你睇落會比較專業。你可以係喺個卡紙夾上面寫低個價錢，寫低上面一啲重要嘅資料啊。如果你中意 show call 嘅，你中意晒命嘅，你喺上面寫晒啲日期啊，寫晒啲歷史啊，面值啊，乜都好啦。咁俾人感覺上就係你對嘅錢幣個認知係多啲。同埋仲有一個好處就係你將隻錢幣入咗卡紙夾，釘好佢之後，可以方便入簿。咁遲啲會介紹咩叫錢幣簿噶啦。咁入咗簿之後咧，你一掀開佢就見到啲錢幣整整齊齊咁排列喺同一頁嗰度。咁好似你去揾又好啦，你去觀賞又好啦，都好似靚仔啲。但係呢卡紙夾咧，佢都有2個唔好處嘅。第一個唔好處就係佢個成本咧，會比起你用膠袋稍為高少少，但係都唔係好貴。第二個唔好處就係呢啲咁嘅卡紙夾，佢嗰個水密性同埋氣密性咧都唔好嘅。有時你釘得唔好咧，
佢隔離就會有啲罅喺度。空氣唔使講噶啦，空氣一定入到去，水亦都入到去啦。就算你釘到成隻密密實實，冇晒啲罅都好啦，咁樣。咁佢卡紙始終都係卡紙啊，浸濕咗咧，啲水都係滲到入去嘅，都會污染到成隻錢幣。咁呢個就係第二個唔好處。對於一啲唔係咁貴嘅錢幣嚟講咧，你可以用呢個方法嘅，即係有啲嘢可能就係佢唔貴嘅，你由得佢生鏽啊，由得佢氧化嘅，對你嚟講冇所謂嘅。嗰隻品相對嗰隻錢幣嘅價值嚟講咧，其實就冇話好明顯嘅升跌，咁你可以用呢個方法。第三種咧就係成本最高嘅方法，就係入膠盒。呢啲膠盒我喺好旺角買翻嚟，每隻就2蚊隻啦。呢啲細隻圓形嗰啲，起碼都要2蚊隻㗎。呢啲再靚仔啲、再 pro 啲咧，你可以攝埋啲所謂證書啊，攝埋啲紙入去啊。咁例如你入咗個錢幣落去啦，你想俾人知道隻錢幣乜頭乜路，你又唔想嘥口水去解釋，你可以寫一張有相關資料嘅卡紙，又攝入去咁啊，成隻 set up 啊，成個 display 睇落好似 pro 啲咁啦。咁呢個方法咧，亦都有好處有唔好處嘅。個唔好處就係比較貴少少，呢個係成本最貴嘅辦法。呢啲膠盒咧，起碼都2-3蚊個㗎啦。啊，呢大隻啲5蚊個咁。咁你如果有好多錢幣咧，你每一隻都要入膠盒，就會貴少少。你要預咗使多啲錢。同埋咧，佢哋就有個唔好處就係，因為佢裡面咧係用海綿呢啲海綿圈，咁你可以按照個錢幣嘅直徑去增減呢啲海綿圈啦，去攝住隻錢幣。但係有時你嗰個錢幣咧，可能個直徑係唔嗲唔掉嘅，你就算係加咗海綿圈又好，減咗又好啦，始終都係棘唔住隻錢幣喺入面，攝唔住佢，佢喺裡面都係吊吊揈啊，真係傲嚟傲去嘅咁。咁喺呢個時候，你可以 DIY， 就係你去剪一啲海綿條，然之後就攝落個罅度，咁樣 hold 住隻嘢。因為你咁樣做嘅話咧，隻錢幣就會第一啦，你去睇嘅時候佢唔會轉嚟轉去，佢唔會揈嚟揈去啦。咁你睇都睇得開心啲。第二就係因為錢幣而家固定咗啊，喺入面棘死咗噶啦，而家咁當然你可以開嘅。咁啊，棘死咗之後就唔會成日喺度揈嚟揈去摩擦到個膠盒，就唔會影響錢幣嗰個品相，唔會咁容易話刮花或者刮蝕。呢個盒咧，佢側邊有個位咧，可以俾你懟塊指甲落去嘅。咁咧，你扼咗塊指甲落去一挑咧，其實就開到個盒噶啦。到時想攞翻個錢幣出嚟咧，都可以開蓋咁啊，直接攞佢出嚟。不過唔建議啦，因為摸一啲錢幣咧，特別係啲靚嘅錢幣啊，有原光品相嘅錢幣咧，最好都係戴手套摸，或者唔好摸佢哋，咁啊最好啊。同埋仲有另一個缺點就係呢啲盒咧，佢嗰個氣密性啊，即係如果做得唔好嘅話咧，佢個氣密性其實未必係咁完美，未必100%咧係空氣入唔到去，始終都會有少少空氣入到去，但係就入得好少咯，所以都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水密性嚟講咧，呢啲盒都始終個邊係有條罅啦，都唔會話防到好多水嘅。但係就比起卡紙夾嚟講咧，佢個氣密性同水密性係會高咗少少。因為始終成個盒外面係膠啊，咁膠係防水啊嘛，水啊好滲到，真唔係咁容易滲入去。同埋即使佢側邊係有條罅咧，都好啦，嗰條罅好細，就算啲空氣入去咧，都係入到少少嘅啫。咁就對於隻錢幣嗰個品相保存嚟講咧，其實都幾好嘅。特別係啲銀幣。你將啲銀幣入咗呢啲盒咧，之後佢氧化嗰個速度都會係非常非常之慢咯，甚至係你可以將佢入咗個膠盒入面，然之後再入落一個膠袋裏面啦。咁樣嘅話咧，就真係萬無一失啦，水、空氣全部都入唔到去嘅。
再咁樣封住個口，咁就真係乜嘢都入唔到㗎喇。好，今日係講住咁多先，完。